老豆，喂，今晚有咩食啊？今日考試啊，考試啊？我講個考你整，得㗎睇下你中意點整啊？啊，咩試題？我買嘢整好晒，咁啊今日你操刀啊！嗱，你一睇咧，我識到知點整噶啦。睇下先啊！手揸羊，羊排，嗱，3條大鯽魚，起好晒噶啦。即係魚樣先。你自己中意點整點整啊！哇！呢度已經有冇5斤嘢喎？ 5斤啱啱，好啦，好單調嘅啫喎，你啲嘅睇佢哋得唔得喎？我覺得啊冇問題。係好單調咯，我認為好似滾個湯咁嘅啫喎。我睇佢哋整成點喎？嗱，係啦，啱啦，起啲腥味啫嘛。老豆，咩啊？你有啲鯽魚肉係咪諗住即係？你認為點整啊？過橋過橋咁啊過橋喎。嚇，係。得。好，水滾。滾5-6分鐘得㗎啦，佢攪開滾了喎。係啊，我都覺得係。跟住就薑片、白紙。哇！熱到飛起啊！係咯，即7-10度㗎，啲水。好靚。哎呀，嗱你啲羊肉靚啦。飛水有咩技巧啫？咁咪叫你戇居啊你，嗰度有冇腥味先咧？啲水有啲多。夠水先。我覺得水係咪有少少多咧？一陣咁多啊咁多啊！一陣加魚湯喎。誒，加魚湯咁多，一陣好話滾乾嘢。啊，曬啲魚先，反正等水滾。沖佢嚟啦，唔使熟水嘅你煎嘅。咁多煎魚，好。你睇見食多嘢，總之係做起翻你知。最緊要你一做到出嚟有個成功感，你啊大人你又好有心機去做噶啦，啲油嘢。做乜啫？就咁正咯。多啲魚湯要。車魚 pan，你咪睇住我。啊，雙飛。你咪睇住我你。我唔係睇住你啊，嗰你。你咪睇住我你。啊，你切快些睇先。係慢慢收到收埋嘅。係啊，你多慢過橋啊，係啊。得未？啱啱你要求。啱啦。係有啲似你整嘅嗬。係。耳濡目染。你一燙點樣先？咦呀，你係一燙啊！20分鐘㗎啦，滾。最後開大火，逼佢。逼佢幾分鐘就得啦。咦，你逼到佢啊！呢個啫真正魚樣先嘅湯啊！得啦，今日啲鹽水啊！好咯，哇乾咯噃，啱晒。啊，你呢個嘅，咦掂啦掂啦掂啦！哎呀，嗱咁一滾滾翻佢得啦。再滾多15分鐘到，夠啦。你羊髀夠冧啦。好，出手，鯽魚片，要你過橋嘅，嚟咯喂！好，睇下掂先。啊，睇下得先。有一兜菜仔，飲啲酒暖暖身先啊！今晚食魚樣先啊！煮飯你隻手好。係啊，今日理你嘅話嚟。最近都有啲攰啊，大家充充電啊！好順口啊！來不少飲翻啲嚟緩解下個疲勞先得啊！嘢做咁晒嘅啊，慢慢嚟啦。食嘢。好啦，嗱，我係挑好呢個鯽魚片先。嗱咁樣淋勻晒佢。咦，正啦喂！過橋鯽魚。呢個嘅魚樣先啊，真係魚樣先。新鮮嘅先啊。得唔得？我味都不得了。呢個過橋打幾多分先？過橋啊，起碼打95分。咁犀利！嚟，正到好。啲日整嚟好簡單嘅啫，又真係。嘅湯啊，熟晒啦啲魚。梗係得啦，魚生食啊。好嘅。哇，甜到不得了！
好歪歪，冇骨喎啲魚片嚇，啲骨一齊唔錯嗬，得唔得啊？各位粉絲打幾多分俾我？爽我呢樣肉，係啊，呢啖位通正。好整魚，好，好，食幾多嚿啊？總共有食7別嚿啩？有冇7別嚿？有好多球啊！ 3碗湯，7別嚿羊排、手叉羊排，因為刷得嘅今日可能唔使自己煮好胃口啲嘅，我今晚冇喐手噶嘛，喐口唔喐手。喐手。